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ko。咁今集咧，我會同大家講解呢個杜拜嘅。咁我喺杜拜咧就留咗4-5日嘅。咁我第一日咧就去咗呢個杜拜摩度參觀。個杜拜摩簡直係超級大，行極都行唔晒。我就搭地鐵去呢個杜拜摩啊。咁地鐵咧都有分呢個 VIP class 同埋女性專用座同埋小童座咁樣嘅。咁杜拜摩咧就分咗6個專區嘅。咁如果你想行勻晒呢個杜拜摩嘅話咧，咁你最好咧就預留大半日去行啊，因為真係超級大。咁由於我冇乜 budget 咧，咁所以我都係齋睇唔係，得個閒字嘅啫。咁我依家身處喺杜拜摩啊，咁好似係全球最大嘅摩啊，有6個足球場咁大。咁其實杜拜呢個 city 咧，基本上你睇下好似呢個 Sim City 咁樣嘅，冇乜呢個歷史文化背景咁樣，咁所以比較全部都係好似好新淨嘅商場。好，咁我依家咧就入去了解下呢個杜拜摩啊嘅環境，有幾大啦。好啦，依家就喺杜拜摩啊入邊，呢個就係水族館，唔知係咪又係全球最大嗰啲？有錢係唔同啲嘅，呢個商場真係好大。呢個 supermarket 超級大，起碼2個標準足球場咁大。啱啱就搭地鐵咧，就去呢個全球最大嘅摩啊，叫做阿聯酋嘅索汀摩啊。咁再行過少少咧，有冇人行？因為有啲熱氣。行過少少咧就係呢個帆船酒店啊，即係最出名嗰個帆船酒店。咁我咧就喺嗰度會放20位嘅願望喺嗰度㗎啦。咁我今晚就會update俾大家。好，再行前少少咧，就見到反向見到帆船酒店個，我見到咧應該見到喎。行咗差唔多都有半個鐘，睇落好似唔係好遠咁樣，但其實實際行咧真係幾遠。咁前邊咧應該仲有一小段距離咧，就要到達呢個酒店啦。咁啊行咗差唔多45分鐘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個帆船酒店啦。咁就一陣間咧就會喺度放願望啦。咁睇下邊20位嘅望者咧會喺度擺喺呢度。杜拜。好啦，下一站咧打願望，可能喺最高嘅塔度，好，之後再見。喺帆船酒店再行過啲咧，去到呢個沙灘啦。隔離就係帆船酒店係 hotel。咁啊，呢度景色一流，我應該都會喺度攤唞下嘅。行咗成個鐘，唞下先。啱啱就放完願望啦，咁我亦都可以休息下。咁由於住一晚咧，我都係覺得太貴，咁所以咧我就揾咗人生第一次嘅 Couchsurfing。不過揾咗5-6個人之後咧，終於有一個人覆我啦。嗰人咧係印度人嚟，超級好人。咁佢預留咗一間房俾我啦，同埋煮飯俾我食，同埋最重要咧就係俾埋條鎖匙入我，當自己屋企咁樣。呢個咧就係我人生俾咗第一次去嘅印度人。咁第二日咧我就去咗呢個全球最高嘅塔咧就放願望。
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有咩問題咧就留言俾我啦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